中二級科學科第9.2章 A 部分測試酸鹼方法。上課書講咗啦，鹼溶液同埋酸溶液。咁我哋今次咧就要識得用一啲工具嚟測試翻酸同鹼。咁我見到畫咗3幅圖嘅，有個 pH 計啦，有個試劑同埋有張試紙喺度嘅。咁首先講一講啊，點解我哋用呢啲工具去測試酸同埋鹼咧？咁樣睇翻酸同鹼溶液嘅特性啦。外觀上嚟講，佢係啲無色嘅液體嚟嘅。除此之外啦，佢都會有腐蝕性同埋刺激性。大家仲記唔記得酸同鹼嘅樣貌啊？睇一睇翻幅圖先。呢幅圖上邊有3個酸嘅溶液，呢幅圖上邊有3個鹼嘅溶液。咁你發覺啦，呢3樽溶液都有共同特性咧，都係啲無色嘅溶液嚟嘅。咁所以嚟講啦，如果我哋要靠用肉眼去睇，即係話講嘅五感測試啦，用我哋嘅視覺、嗅覺、味覺、聽覺、觸覺，用我哋身體上嘅感覺器官去做話，眼睛睇嘅話就其實好難分別嘅，因為大家都係無色溶液啊嘛，所以就唔準確啦。咁你會話啦，酸係有酸味噶嘛，鹼係有苦嘅味啊嘛，用條脷試下咪得咯咁樣。咁留意喎，酸同鹼咧都有腐蝕性同埋刺激性嘅，其實係會灼傷我哋嘅舌頭咧或者食道。咁所以呢個方法咧係唔安全嘅。另外啦，你會話啦，鹼有滑溜嘅感覺噶嘛，用隻手觸摸佢試一試咪得咯。都係呢個問題啦。由於佢有腐蝕性啦同埋刺激性，係會灼傷我哋嘅皮膚，亦都係一個唔安全嘅做法嘅。最後啦，都要了解得到呢個係一個主觀嘅測試方法。咩叫主觀嘅測試方法咧？假設有一個同學仔，其實佢好食得酸嘢嘅，咁所以有少少酸咧，佢條脷咧都可能感覺唔到。咁所以話啦，食得酸嘅同學仔，將啲酸性物質包得佢條脷上高嘅時候咧，佢其實試唔到喎。咁所以佢會話啦，呢個物質都唔係酸性嘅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好主觀嘅測試，咁唔會準確嘅。咁所以我哋用啲比較客觀嘅方式去了解究竟邊啲係酸，邊啲係鹼啦咁樣。咁我哋會用一啲工具嘅，個工具有3種，有試劑啦，係一啲溶液嚟嘅；有試紙，係一張紙咁樣。好啦，最後一個就係個 pH 計，係一個電子儀器嚟嘅。咁首先睇翻啦，試劑裏邊有天然指示劑、有石蕊溶液同埋有通用指示劑。而試紙方面啦，有石蕊試紙同埋 pH 試紙。而最後啦 pH 計咧係一個電子裝置，係一個咁嘅計嘅。咁睇一睇佢哋嘅樣先啊。天然指示劑即係乜嘢咧？即係話啦，我哋可以用一啲植物或者一啲果實榨取嘅汁液之後啦，譬如好似紅玫瑰啦、藍莓、草莓同紅菜頭之後啦，就可以攞嚟咧做指示劑。跟住啦就係石蕊啦，石蕊溶液左手邊有藍色石蕊溶液，右手邊有紅色石蕊溶液。另外啦都有佢哋各自嘅試紙。咁留意到佢哋嘅顏色係唔同嘅，咁由於會喺酸性嘅情況或者鹼性嘅情況咧，會用唔同嘅石蕊溶液。跟住到 pH 試紙同埋通用指示劑啦，左手邊係通用指示劑，右手邊係 pH 試紙。你會見到個色彩比較豐富啲嘅，咁同呢個石蕊溶液咧係會有差別嘅。最後嘅工具啦，就 pH 計啦。左手邊同右手邊都係 pH 計嘅，即係唔同型號同埋款式。多個探測器擺落去，我哋測試個溶液就可以啦。上高有個數字，個數字咧就代表 pH 值啦。用呢啲咁嘅工具之前咧，我哋首先都有啲認識嘅，認識啲乜嘢咧？即係究竟呢啲試劑或者試紙喺唔同情況之下，遇到酸嘅時候會變咩色，遇到鹼嘅時候亦都會變咩色？呢個大家係要記得㗎。好啦，啱啱講過啦，分辨酸同鹼我哋有啲工具嘅，睇下你咁多種會用邊一種㗎啦。有冇話一種工具係最好嘅咧？唔一定嘅，每種工具都有好有壞，爭在你嘅目的係點咩？如果你想粗略知道嗰個 pH 值或者個酸鹼值嘅話咧，可以用通用指示劑，或者再準多少少啦，就 pH 試紙。再準確啲、精確啲嘅，可以用咩咧？用 pH 計，睇翻你嘅要求啊，同埋手頭上有啲咩工具，想達到啲咩目的就可以㗎啦咁樣。除此之外啦，你知道酸鹼嘅強弱之外咧，你都要識得一樣嘢，我要識得咩叫 pH 標度。pH 標度，大家睇幅圖畫先。
呢幅圖啦，書上面都有嘅，就係一個叫 pH 嘅標度。咁 pH 嘅標度你見到啦，係有啲數字喺度嘅。左手邊由0啦，慢慢數到去14，而且每個數字咧都有一個顏色。咁呢個顏色咧係通用指示劑遇着唔同酸鹼嘅物質嘅時候嘅顏色。咁佢都排咗個次序嘅。咁由硫酸開始，直到去嗰個通渠劑咁樣。咁仲有你見到啦，下邊嘅位置你見到酸鹼度。咁中間個位就叫中性啦，左手邊嘅叫做酸度，越左邊嘅酸度就越高，近啲中性嘅酸度越低。右手邊越開面右手邊咧就鹼度越高，越近中性咧就叫鹼度越低。大家都要知道嘅呢個。咁啱啱都講咗啦，總結下先。個 pH 值即係個範圍咧係由呢個0到14啦，通常。記得呢個數字叫7。7咧就係代表中性，大過7嘅就代表佢係鹼性啦。細過7代表佢係酸性。酸度越高pH 值越低，代表酸度越高；而 pH 值越高咧，代表鹼度係越高嘅。但都留意呢個數字係咪永遠係0同14之間咧？就唔係嘅，係可以大過14或者細過0都得嘅。咁用工具嘅優點比起上我哋用嗰個眼同埋脷有啲或者皮膚有啲咩好處咧？就係係更安全、更準確同埋更加客觀。好，今日嘅課題就講咗測試酸鹼嘅工具啦，大家都起碼有個約莫知道啦。跟住落嚟嘅課題咧就會好仔細去講翻每個工具嘅用途啦、好處同埋壞處嘅。咁記得聽完課題之後要做作業，鞏固知識啦。